大家好，我係 Tommy 啊嘛。今日咧同大家又睇村屋。咁啊，上一集咧帶大家去咗睇下村，即係新生圍嗰間1樓嘅村屋啦。咁而家咧同大家睇一間係2樓連天台嘅。我而家身處於嘅位置係天水圍嘅芒井村。咁呢一個單位咧就係響大路口嘅，咁但係當然啦，都係冇圍牆冇管理。咁啊，上一次嗰個富安花園咧，佢有圍牆有管理嘅，呢一間就冇。但係佢勝在咩咧？交通方便，因為佢門口咧已經會有個小巴站嘅，就係35號線。咁而家眼前見到呢個位置，就已經係嗰個祠堂啊。而家我哋要睇嘅單位咧，就係眼前見到呢一座。咁啊，呢一個單位咧，其實就係2樓連天台嘅。咁而家眼前見到，你都會係有個35號嘅小巴。咁佢個小巴咧就係去返元朗嘅大馬路，會喺呢一個位置可以俾人上落客嘅。咁基本嘅因素咧，大家都睇完。你話泊車嗰啲各樣咧，祠堂呢度有位可以俾大家停嘅。不如我哋而家咧就直接上去單位，同大家睇啦。咁而家入咗嚟呢間村屋，我就上緊去樓上。呢一個單位呢，走廊呢一條樓梯原本就公家㗎啦。業主佢嗰陣時就將個門口褪咗落嚟呢一度，係咪僭建呢？我覺得係嘅，但係住得村就個個都咁做，我都冇見過有人唔敢做嘅。一上到嚟呢一度，呢一個係2樓連天台，正常單位大門喺呢個位置，再上嘅當然係個天台啦。佢霸咗條樓梯嘛，咁呢個位置就係個鞋櫃位，呢一度係條走廊嗰個窗啦。咁啊，行樓梯有少少喘氣添。好，上到嚟呢一個單位咧，就會係2樓連天台，咁啊有一個大露台。露台我哋陣間先睇，我哋一開始上到嚟呢，其實村屋通常都係700尺㗎啦，出邊加個露台。咁啊呢個單位呢，佢就做咗2房，一個廁所一個廚房，但係佢間房係非常之大嘅。而家呢單位個門口開咗之後呢，你會見到呢一個位置業主擺咗個電視機櫃，做咗個電視機喺度啦。咁啊對面呢，通常都係梳化位，咁梳化位就係冷氣機嗰個位置上邊。佢靠窗嘅右手邊嗰度就係食飯台，呢一個廳呢，係一個類似長方形嘅客飯廳。咁啊，廳個空間就係咁樣。跟住我哋去睇下個廚房先。廚房就擺咗喺走廊嘅中間位置，雪櫃啦，跟住就會係一個 C 字形嘅櫥櫃，去到盡頭位有個爐頭、抽油煙機。咁窗碗喺呢度。間隔就係咁樣啦。單位個電箱啦，咁佢呢個電箱咧，其實佢有正負同極負啊。上邊天台有個負電位，就係驚跳電啊。咁所以就會有個咁樣嘅正負極嘅嘢喺度。我見到係咁樣咯，我上網係咁research下，少見呢一類型嘅新型電壓。呢一度有個氣窗、冷氣機，跟住我哋睇下個露台先。如果講村屋咧，呢一個單位同上次富安咧，大家個露台空間係一樣噶啦，但係你會見到佢就將個洗衣機搬咗出嚟啦，佢又拉咗電掣、水龍頭同流去水嗰啲喺晒呢度。咁啊後邊嗰個位置啊，通常都係晾衫噶啦。咁景觀嗰方面咧，其實就係頭先望翻我哋個祠堂。咁啊方向而家正前方嘅位置就係向北多啲嘅。咁右手邊你會見到泊車位嗰啲就係向東啦，呢邊向東。咁啊正前方呢個位就係向北，咁啊方向東北。跟住我哋再入去入邊，呢一個係單位嘅浴室，佢都做得好大其實。洗手盆啦、坐廁、企缸，成個企缸係好長同好深，用咗即熱式嘅斯寶亞創嘅電熱水爐。都幾新㗎呢一款，而家好多新樓都係用佢嘅。咁呢度有窗啦，裝抽氣扇，你可以轉浴室寶，下邊仲有窗可以開關。鏡櫃喺門嘅呢一個位置。
跟住我哋就入去睇房間啦。入去咧，你會見到一條長形嘅走廊啦。而家左手邊第一間係睡房，擺咗張4尺床。咁呢度會有個窗，但係呢個窗咧就望翻隔離座樓。打開門嘅旁邊有個書櫃，上邊應該係擺衫嘅，係咯，有個櫃啦。咁啊書櫃啦，好明顯係小朋友瞓嘅房間啦。電掣同埋上網電話線喺呢度。咁其餘嘅位咧就走動嘅空間。嗱，如果呢度擺咗張凳嘅話咧，你走動空間得呢一度咯。跟住我哋個隔離嗰個係大嘅房。其實如果以而家呢間房嘅空間咧，絕對可以變翻2間房嘅。你只係將中間呢度斬開咗佢，然後做個粒位，兩邊左右門對入，咁你就可以變成一間正常嘅3房單位。咁啊呢一邊咧，業主就擺咗做衣帽間啦，加呢一個台，應該係化妝台嚟嘅。咁佢上邊會有個窗，旁邊一路拉過去都係一組 C 字形嘅衣櫃，然後後邊係一張超大嘅床。呢張床應該係6尺定6尺半啊，好長喎，真係好少見啊！不過村屋要咁大嘅床都合理嘅。咁床尾仲有一個衣櫃嘅空間，絕對係啱啱好呢個衣櫃嘅 size。咁啊嚟到成間房咧，佢總共窗門咧會有3個，1、2，同埋台面呢度3。窗嗰個景咧係望咩咧？首先第一個就係望翻後邊嗰條小路啦。咁呢條小路咧，其實我頭先就喺呢度行過嚟嘅。如果咧你搭小巴，你想喺前邊落車行翻條小路入嚟咧，呢度都得嘅。跟住第二個窗門就係望堆草咯。咁啊望到天水圍嘅衛景軒，望到天恒村嘅。對面嗰堆好高嗰啲樓咧，就已經係天恒村。咁左手邊嗰個就係衛景軒。跟住嗱，樓下呢層我哋睇完啦。咁我哋上去樓上睇埋個天台啊！佢呢度有個電掣。嗱，其實咧樓梯嚟㗎嘛，你封咗㗎啦。其實有啲人會喺呢一度再做公民房。咁即係呢度上邊係公民房。咁有啲人中意，有啲人唔中意嘅。好，出到嚟天台。咁呢個天台嘅大細其實同樓下個單位嘅大細係相同嘅。而家一出門口呢個位咧，上邊做咗個簷篷，咁可以移動噶啦。出邊就係露天噶啦。做咗水喉，景觀我哋再望多次。其實如果間屋咧，佢個廳變咗向呢邊咧，哇不得了，好靚可。但係咧又咁講，村屋有陣時你係唔知道呢啲位置嗰個路權係邊個，土地係邊個，會唔會無啦啦喺你個前邊起間屋咧？唔知嘅。咁呢個真係要再查翻個地隔離啦。哇，隔離個地下花園都好大間喎。咁呢一度係芒井村。其實佢就係響天水圍近尖鼻咀嘅一個村落嚟嘅。至於呢條村咧，好大㗎。咁呢一個位置只不過係頭段，咁仲有入邊嘅，入邊仲好入。咁呢間屋咧有個好處係咩咧？佢真係呢條係大路嚟嘅。所有車咧都喺呢度進出。咁好處係你唔需要擔心你間屋前邊會唔會有人遮咗你，因為有陣時買村屋咧，你要好睇有冇路權。冇路權嘅話好大鑊，無啦啦喺前邊就起咗間屋出嚟之後，冇得行。咁東張西望成日都講㗎啦，咁所以就有冇路權都好緊要嘅。第二就係咧，呢間村屋剛好啱啱三邊嘅位置都係通。咁我見咧呢條路係必經嘅，居民係一定會行呢條路啦，好似啲小朋友翻屋企啊，咁跟住後邊呢度都有好多居民行緊呢條小路入翻去村，
咁所以呢條咧係其中一條嘅捷徑，因為咧呢條路一路行出去就係連接咗呢一個天水圍後邊嘅臭河。咁如果你可能喺天恒村嗰度讀書嘅小朋友返學，或者喺嗰頭附近返工嘅話，你行到去天恒村嘅後邊臭河嗰對面馬路，沿住條行人路行入嚟就係呢條路啦，就係呢條路啦。咁所以你見到都幾多居民喺呢度出入嘅。好啦，咁呢間2樓連天台嘅村屋我哋已經睇完啦，價錢喺影片嘅左上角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，記得打俾我，喺我影片下邊撳資訊欄，click咗入去，你會見到我嘅 WhatsApp 直接連結，撳咗入去你就可以直接同我對話，到時我帶你去睇呢個單位，又或者揾其他唔同類型嘅單位俾你都得。好，多謝各位收睇，記得揾我啦，拜拜。